咁歡迎大家再次翻嚟收睇 Watch Cat Vlog。咁點解會有今集呢？咁啊話說，其實就最近都買咗兩隻黑白嘅手錶，黑白色嘅手錶啦，即係黑白錶啦，成日都講嘅，亦都係自己嘅一個幾，你話怪癖又好，或者一個幾奇特嘅一個收藏都好，我諗都以香港嚟講，我諗都幾數一數二，應該都唔會多過10個人會有一個咁怪癖嘅收藏。你話有冇5個都有啲保留啊？10個比較保守啲啦。咁啊，最近都買咗隻波爾啊，前排亦都買咗隻 Always。咁亦都預告一下嚟緊 Watch Cat Vlog 都會同一個牌子做一個合作，出一隻黑白色嘅手錶添。咁就唔算係完完全全係自己 design 嘅，而係based on 一啲某啲嘅款式咁樣去做。咁希望大家密切留意。咁希望我諗嚟緊2個禮拜內會有多啲消息再同大家分享。亦都因為咁，所以不如出翻一集。咁啱啱都叫做勉強集齊咗10隻啦，都出翻一集同大家介紹下。我就按咗我記憶嘅次序啦，因為有啲都唔記得邊個先邊個後，但係大概上應該呢個次序都算係，即係呢度左邊數起上邊第一隻啦，咁一路數落去，咁就 Always 同波爾呢一隻係最新嘅。不如都講下，逐隻好快咁講下啦。如果睇我 channel 都知道，第一隻入手嘅應該係呢隻 Longines 嘅，定 Zenith 應該係 Longines 先嘅呢隻。應冇記錯，應該18年尾到啦。佢哋第一次推出，一出嘅時候咧，已經覺得哇，呢一隻不得了，真係實在好靚好靚，所以都基本上一出咧，正價咁買。你話有幾可正價買錶，其實都未必太多，人生都未必太多正價買錶啫。但係遇到一啲好中意嘅錶款咧，價錢又唔係話太貴嘅話咧，都唔緊要啦，2萬零蚊到啦呢一隻，當時就亦都係第一隻嘅 Longines。係啦，好靚嘅，即係我到今日睇都仲係覺得好靚呢隻錶，因為復古翻一個1940年嘅款式。我之前都好多片介紹啦，有興趣可以慢慢碌翻我啲片去睇啦。咁啊，唔太講一隻咁耐啊。呢隻都講過好多次噶啦，其實都 Zenith 嘅 El Primero Defy 21嘅一個款式，1/1秒啦，一秒轉一個圈嘅一個計時款式。Defy 21其實出咗好多款噶啦，咁啊無意中喺個 website 度見到有呢個黑白色，就係一個特別版，全球100隻嘅啫。最後亦都有機會咁樣可以買入到啦呢一隻，係啦，亦都配咗一個本身條帶其實就跟白色嘅，咁就 Zenith 嗰度就送多咗條錶帶俾我啦，可能係一啲另外一啲場合嘅時候又送多條黑色錶帶俾我，咁我又好掙扎啦。白色帶其實有特別啲嘅。咁但係黑色帶又想試下，索性就咁樣一邊白一邊黑啦，係啦，又係一隻好中意嘅錶。基本上你話呢對錶，除非山窮水盡嘅啫，如果唔係都唔會賣出去。唔係話啲咩貴錶，絕對唔係咩貴錶。我諗呢度加埋晒咧都平過一隻AP， 可能平過一隻 AP 啊！呢度加埋晒，I mean 個 value 啦。咁但係玩錶唔係下下講 value 嘅。即係我自己玩得好開心，亦都成就咗一個好特別嘅一個味道，一個口味。咁完全唔係用一個價錢去衡量呢樣嘢嘅。咁 Zenith 嘅呢一隻啦，你呢隻 Mondan 先定 Zenith 先，我都唔太記得啦。總之呢3隻就應該係最開頭嘅。呢隻都哎呀叫做黑白色啦，係啦，都勉強當佢係先啦呢一刻。你話好黑白咧，其實呢一隻就唔係嘅，Mondan咁啊。話說係我屋企人啦，喺歐洲旅行，我唔記得巴黎定邊度，係咪我唔記得佢喺邊度。總之歐洲嘅某個地方，咁無意中叫佢望下啦，咁啊未見到嗰個價錢上 OK 啦。本身跟鋼帶都係圍翻4000零蚊，咁4000零蚊有個 automatic 嘅，話晒都好似 SW200咁嘅機芯嚟嘅，係咯，類似呢個 SW200嘅級數啦。咁折咗都係4000零蚊，其實買咗一隻瑞士錶咁嚟講，咁我覺得都 OK 啦。當時就買咗啦。咁都呢啲都冇點戴噶啦。不過就你話會唔會賣出去就亦都唔特別賣啦。賣到幾多錢啦？1-2千蚊都唔賣就算啦，當 keep 住咯呢一啲。
咁啊呢隻咧，如果大家識嘅話咧，都知道係一 pair 咁出嘅，當時18年尾定19年尾我都唔記得咗啦。總之年尾出嘅，我記得。咁啊，俾近少少大家睇下啦，一 pair 咁出嘅，咁先買咗呢一隻。其實呢隻3針都覺得好靚，咁但係如果兩隻俾我揀，我都係會揀翻隻計時嘅。即係如果兩隻只能揀一隻咧，我都會揀計時嘅，都建議大家。除非大家真係好中意呢個3針款，所以我自己戴咧都係戴計時款多啲。點解會買咗呢一個3針咧？都主要係因為 Long 轉嘅呢啲錶款咧，佢係一啲佢又唔係叫限量，但係佢係一個 heritage 嘅 line 啦。唔好話 heritage 咯，其實普通版嘅一啲款咧，咁你出咗3-5年。咁其實佢哋就要停產啦，咁啊停產就唔再出嗰啲款嘅啦，唔係特別版，普通嗰啲錶款佢改咗款就唔再出嘅啦嘛。Heritage 佢更加啦，即係出咗嗰一批，唔出就唔出噶啦。依家呢一刻幾肯定佢哋冇出噶啦。如果你哋大家仲見到喺鋪頭見到咧，應該都係賣剩嘅一啲款式，即係賣得一隻就冇噶啦。最後都入咗手啦，呢一隻就25,000蚊到嘅，當時呢隻好似17,000蚊到啦，大約就。都係正價專門店咁買嘅。之後嘅呢一隻 Yema， 我諗啊，當介紹 Yema 嘅時候咧，咁啊自己都上咗佢哋 website 見到呢一隻。其實當時個代理咧係冇特別入呢一隻 Yema 嘅款式，咁我見到黑白色，再加埋一個手上鏈嘅機芯咁。OK 啦，個價錢上又覺得 OK 啦，咁最後都買咗呢一隻。咁個20mm 嘅錶帶，呢個款都直情停產咗添嘅，唔好話呢個色添啊，直情呢個款都停產埋嘅。錶帶就係自己嘅一個20mm嘅 hybrid 嘅錶帶，係啦，好襯好浮誇嘅帶出嚟，其實都白色嘅錶帶，配一個接扣。係啦，即係呢個做佢本身呢個帶都幾得意嘅鋼帶咁樣，不過就咁樣再浮誇啲咯，帶出嚟就間唔中我都會戴下呢一隻 Yema 嘅黑白色嘅錶啦，冇噶啦，冇出噶啦，呢個款就停到叫做咩 Urban 係咪 Urban Feel 咧？再跟住落嚟嘅 Alpina 嘅一隻喺隔離台咩潛水大師啊 Andy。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咧？我間唔中都會睇下佢嘅 channel，因為佢基本上都每隔幾日咧就會去嗰個天后嗰間啦，炮台山嗰間係咪叫 Cronus 咧？嗰個讀音，企喺個鋪頭度去介紹一啲二手錶咁寄賣啦，多數都係咁嘅價錢上其實都合理嘅，嗰個寄賣嘅價錢咁啊，一直都其實知道呢一隻噶啦 Alpina， 其實一直都想買噶啦 C Strong 嘅一個系列 C Strong 復古翻一個。1960幾年啦嘅一個款式嚟嘅，其實 Alpina 做工係好好嘅，好可惜咯呢個牌子。係咯，咁歷史又有啦，不過唯獨是真係冇好好咁利用咯，即係集團式經營。佢哋係 Citizen Group 嘅集團式經營，冇好好咁發揚光大。歷史又有啦，技術就一般啦，冇乜特別咩技術。咁其實都係好想買嘅，直到見到真係，所以唔好亂咁睇 YouTube。見到嗰個鋪頭咧，咪掉出嚟啦，寄賣嘅4000零蚊啦。當時就其實呢一錶定價都唔平啊，呢一啲定價都講緊15,000-16,000蚊噶。咁4000幾蚊佢唔係一個 full set 咧，正錶啦，都冇所謂啦。呢個價錢最尾都即刻買咗啦，唔記得4700蚊定點樣。好啦，咁又係一隻好中意、好靚，其實我覺得。即係你話呢啲錢，呢啲錶會唔會賣咧？冇乜必要，都盡量都唔會買啦。係啦，好特別嘅黑白色，咁集齊咗呢一個 collection， 我覺得更加之唔會買添啦。呢隻算唔算黑白色咧？大家評下你啦。科數咯，幾玩嘢嘅一隻米奇老鼠。其實即係科數都出咗好多同米奇老鼠有關嘅一啲錶，但係大部分咧老實講就偏卡通嘅。咁唯獨是呢一隻咧就好似冇咁，起碼戴上手嘅時候冇咁卡通啦。咁當然有人亦都會佢好卡通咯，但係起碼唔係嗰啲56色嗰啲先咧，黑白色嘅一個卡通。咁最後都經
科數嗰個 group 啦，香港嘅一啲朋友可以揾到呢一隻錶翻嚟啦，令我可以收藏到呢一隻錶。即係又係啦，你話呢啲錶冇乜必要咁，其實收藏佢都幾好玩嘅，即係間唔中攞出嚟戴下咁樣。錶帶有原裝，不過就好似唔係好襯啡色，有機會都想換咗佢20mm咯，咁所以我20mm都可以換翻我自己啲錶帶嘅，換個黑色應該會襯啲嘅，係咯，好似個啡色咁啊，唔係好襯呢一個感覺咁。咦？撳錯？咦？等陣先啊，撳錯掣，着咗燈。佢呢個啡帶好似唔係好襯。嗱，呢隻都唔係好勉強，都唔叫黑白色噶啦，當埋先啦，當埋先啦。咁啊，數翻呢，其實第8隻嚟嘅。就話喺新加坡上年11月定10月咧，11月喺新加坡嘅一個參加過 Michael Brand 個標展啦。咁啊，再參觀咗佢哋一啲古董鋪，而見到呢一隻嘅蛙島嘅，係即係嗰個年代蛙島其實做得好好，啲做工咧。雖然有少少阿爸嘅味道，但係我覺得老實講戴又唔會點戴啦。不過可能換一條錶帶都會再戴下嘅。呢條錶帶就真係我就唔會，我就覺得有啲老土嘅。老實講，換一條錶帶可能個味道會好啲嘅。係咯，錶帶真係麻麻地，即係嗰種上咗年紀戴到鬆泡泡嗰種感覺咯。係咯，呢隻都唔算平嘅，圍翻都5000幾蚊嘅。係咯，我冇特別格價啦，因為當時都見到幾靚，5000幾還好啦，又唔係5萬幾蚊，咁你都買咗啦呢隻。係咯，咁又算唔算黑白錶咧？當住先啦。哇！呢一隻 Always 啊，好多人。因為我 post 完又好或者點都好咧，都見幾多人每次 post 新呢一隻 Always 咧，嗰啲 post 都特別多人 like 㗎，多人留言㗎。啊，點解咧？大家可唔可以喺呢度留言講一下咧？即係壁框咁啦，咁壁框大家呢個歷史都唔使我多講咯，好多年嘅一個好多年嘅一個歷史啊。唯獨是前排突然間咁樣出隻壁。叫 Bull Eye 咁樣咯，又唔係啲咩特別版嚟喎，又唔係啲咩有咩故事喎，純粹個錶面係一個咁樣黑白色，仲要用咗紅色，咁黑白紅啊完全中晒我嘅顏色嘅。如果你睇我嘅 logo 咧，全部都係黑白紅嘅顏色嘅。Watch Catalog 嘅 logo 又好啊，By Watching 嘅 logo 都好，都係黑白紅嘅。我係咁多年嚟都係好中意呢3個顏色嘅，你話，咁所以就又係啦，一出嘅時候咧。即刻就買咗啦，咁啊第一隻 Always， 即係我叫做我嘅第一隻 Always 啦。咁我買完呢隻 Always 嘅時候咧，就喺佐敦嘅榮記啦，即係呢隻 Always 喺佐敦嘅榮記度買噶啦。咁其實買嘅同時間咧，都已經心思思，一直都想買隻波爾嘅，其實即係就每次經過榮記都見到啲波爾，其實都幾吸引。特別是嗰個氣燈啦，有玩過或者就算唔知都好，都好想買一隻嘅。加上波爾大部分錶都係用904鋼啦，係啦904鋼啦，我諗相信呢一隻都應該係904鋼。咁啊無意中又係啦，上下佢哋嘅網站咧又出事啦。平時呢啲款咧，老實講咧，你唔上網站咧，好捐窿捐罅咁揾咧，佢係唔會俾你見到嘅，因為佢哋正常唔會將呢啲錶仔去賣廣告，或者將呢啲錶仔推出嚟嘅。你見其他人介紹嗰啲波爾都係大路款，呢啲款咧，你真係黑白色，真係邊個買咧？我老實講，我都唔覺得有咩人會買。咁啊，見到黑白色，雖然就真係有個日期，自己又唔係好中意呢個日期，咁但係都 OK 啦。我覺得即係有日期得嚟，有個放大鏡咧，我會接受多啲嘅，即係相比起可能 Alpina 咧，隻咁有個窿咧，咁有個放大鏡，我反而覺得起碼都叫做有啲款。呢啲硬係覺得喺個 dial 度作個窿咧，我係最唔中意嘅。
咁但係冇辦法啦，都買得黑白色就唔係所有嘢都咁完美。咁啊，指針色就最好啦，啲指針色嘅日期就最好啦，唔會點樣破壞個 dial。就算我唔校呢，我當佢一支針啫嘛，咁我都仲接受到嘅。咁波嘢呢隻咧，最後都終於呢個就要撳落去轉啦，係啦。暫時咧都未特別佢拍片介紹呢一隻波爾，咁我諗就用呢條片去輕輕講一講咯。用咗個氣燈同埋一個彩虹色氣燈，希望大家睇到啦，彩虹色嘅氣燈嘅。咁呢隻氣燈咧，其實就唔使特別照紫外光嘅，只不過照紫外光等佢容易啲出現嗰個顏色嗰個效果俾大家睇嘅啫。叫做一隻集齊晒，又想有氣燈，又想有黑白色，又想有波爾咧，就一隻搞掂噶啦。有興趣咧，嗱，自己問翻榮記啦，冇賣廣告嘅，純粹我喺榮記嗰度買過2次，佢有 like 咗我介紹一下佢嘅啫。咁我今日介紹嘅就呢10隻先啦。嚟緊落嚟咧，其實亦都預告一下，會有個牌子咧幫我出一隻特別版啦，叫做幫 Watch Catalog 做嘅一隻版本。咁肯定黑白色噶啦，咁睇下到時記得留意我個 channel 啦，特別是留意我哋嘅 Facebook page。咁好多時喺嗰度公佈一啲嘢咧，就比較方便一啲嘅。而大家好多人都問我有冇 IG， 其實我係有 IG 嘅，Watch Catalog 係有 IG 嘅。但係由於真係依家呢一刻都仲係一個人咧，連 upload 去 IG 嘅時間都分唔到呢個身。老實講，即係大家諗就諗，唉，咁你都係一個 post 啫。但係每一日都一個 post，嗰個工作量咧，真係唔係大家諗得咁容易。所以我成日都話啦，我哋做呢啲 content creator 嘅人咧，大家真係俾個 like 同埋多啲留言啦，真係可以同大家講，喺 IG 出多個 post 都唔係咁容易。你喺 Facebook 出完，你 IG 又再撳，快則都幾個字，半個鐘。當你每一日都一個 post 嘅時候，嗰半個鐘其實就啲時間就攞嚟剪更多片又好，或者做其他嘢都好，就係咁啦。唔係我唔想出，但係無奈一個人攞個時間，可能拍個片半個鐘，或者可能已經可以做多半條片噶啦，差唔多。即係嗰啲簡單啲嗰啲啦。係啦，咁今日就分享就到呢度先啦。咁我盡量大家都仲保留用 Facebook 去聯絡先啦，因為我覺得 Facebook 嗰個互動性會簡單啲嘅。如果你問我 IG 咁啲人 like 完係咪真係有一個深度嘅交流呢？我都有啲保留嘅。即係 like 就大家撳 like 就好開心，但係冇乜點樣交流咯，喺 IG 度。咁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先啦。咁你對我呢一個咁奇怪嘅 collection 有冇啲咩 comment， 有冇啲咩意見，不妨都發表一下。我哋今集就去到呢度先啦。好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